我相信呢一個真實嘅家嘅氛圍呢，就係一種呢充滿住安全感、充滿住接納嘅一種嘅氛圍。呢種氛圍呢，一定係從我哋嘅心裏面嗰種嘅氛圍呢去流露出嚟嘅。所以我哋心中嘅氛圍係點，就成為呢我哋家嘅氛圍。如果我哋嘅心能夠去接待神的愛，我哋嘅心就好似一個嘅不斷呢去有一個嘅濾水過程嘅一個嘅魚缸。如果佢裏面呢不斷嘅有呢一種嘅活水嘅循環，我哋嘅心固然會每天每日都會累積咗一啲呢唔好嘅即係有令到呢混濁嘅。咁但係呢神嘅靈、神嘅愛、神嘅話語呢，就會成為我哋心裏面嗰種嘅過濾同埋洗滌。所以喺聖經嘅箴言裏面第4章佢講到好正嘅一句説話，就係我哋要保守我哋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因為一生嘅果效係由心發出。亦都有一個意思就係話，因為我哋生命嗰個泉源呢係由心裏面去湧流出嚟嘅。好多時候呢，我哋生命裏面所遇見嘅好多嘅境況、關係裏面嗰種嘅交流，都會有好多嘅窒礙，使到我哋心呢都藏咗好多嘅沙石啊。可能係嫉妒，可能係失望，可能係嬲怒，可能呢係一種嘅衝突，等等好多嘅沙礫呢喺我哋心裏面。但係咧，當我哋點樣去學習保守我哋自己嘅心，就係讓到神嘅同在咧去澆灌、去洗滌我哋嘅心嘅時候，原來咧我哋保守我哋嘅心，我哋身邊嘅人咧，從你嘅面貌、從你生命嗰種嘅氣質、嗰種流露咧，係一定會感受到你嗰種嘅氛圍，或者講你所流露嗰種無形嘅生命嘅質感，或者嗰種嘅氣場。而呢一種無形嘅流露，比起你嘅言語咧，嗰種嘅影響咧係不相伯仲。所以祝福大家。